唔好意思，遲咗，以為 Aiden 嚟，所以一路等緊添。咁我哋冇乜，未必有好多時間休息啦吓，因為遲咗，我又唔想你太遲。好啦，我哋默字字先啦吓。咁今日默乜嘢咧？我哋今日默食物，OK？咁咧，Aiden 已經有噶啦，嗰張默書紙喺呢度。咁咧，食物我哋默少少啫，因為未學晒嘅。Aiden 請假啦。Aiden 點解冇去嘅啦？佢唔係佢請假嘅，佢請假噶。去嘅，嗯，咩冇去咗呀？佢請假，佢唔喺度嘛。你平時你都睇唔到自己嘅，如果你請假，除非病咧，有陣時病咧就一齊喺度咯，係咪？病你又想一齊專注，你又有病你唔戴口罩，嗯，但係其實唔係真，其實又唔係真係啊。理想啫嘛。你想即係就病咯，咁小心啲啦。好，嚟啦，我哋默第一個，你有冇份？哦，少少，車咗，係咯。好啦，你攞耐就係咁。用得耐係啊，就會咁。好啊，你用自己筆筆咯。第一個係書包啊，因為我只去唱多一個，跟住唱多一個就喺度。第一個係長咪其實呢喺邊度？你個筆係咯，咁好嘅有個個係細。喺入邊啫嘛，係有學校啲水樽。哇，咁好嘅，你個筆袋咧？好，得啦。佢咪喺度啊？好啊，就細㗎啦，咁嚟啊！哇，呢本 Level Seven 喎呢個係 level。 ，Seven 咯，係咯。好啦，你幫我轉下啦。第一個係雞啊，雞係雞雞雞嘅英文係咪？Chicken 係啊，雞嘅 chicken。chicken。會有兩個 C，因為最後都有一個 C。你幫我拼啊 CK 盾牌啊。，chick 係啦，chick 就係啦，但係 chicken 就分開咗兩級火車，係係啦，呢兩個行 syllables 咯。chicken 係兩個咧，切咗先。chicken 係咪 chicken 喎切。喂，其實咧，你就下一排睇下講咗幾多下，然後你就知啦。喂，物未啊？一、二、三，chick。喂，school 點解冇下嘅？唔知你喎。嗯。chicken，喂，check 咁耐都 check 唔到 chick。係啊，因為查一查喎。check 咗先，check 唔係 check 個樣嘅，日日有你個樣。點解個電腦冇好多樣？佢唔喺度啊嘛，佢之後先睇翻。即係唔使做，佢會，佢睇翻之後咪早你睇。chick 黐頻，你寫啦，長 H chick 啊！我本來唔想讀俾你聽噶啦，你自己讀噶啦下字。長 H chick。錯咗。你有冇手一搞？用呢個可以啊。CK 盾係 CK 有 CK 盾。嗯。都係寫咗 N 好似。係。CH。嗯。chick。喂，CHIN 讀咩嘢咁樣？黐咯。千喎，我唔係要千勤喎，我要 chick。咪下巴咪黐咯。係啊，但係我而家唔係要下巴啊，我要 chick。勤 chick。跟係 chick 係咯咪 chick 啊。 ，chick 跟住銀啊，咩 chick 啊？chick 銀啊。
得啦，啱啦，啱啦，爭銀啊嘛，銀啊，你自己下錯咗個 N 咯，你頭先寫咗千啊嘛，千琴係記得啦喎，長 X chick，第一個你自己都要讀埋佢啊千，chick，OK，下一個香蕉，香蕉，千唔係啊，香蕉， banana 讀好啲啊 banana ，banana， banana 嚇 nana ，nana， 我有個老師叫 nana， 呢個開咦點解有條條呢條嗯，紫色嘅係啊，喂，寫啦，banana，banana， banana 係 banana banana 點拼啊？你幫我練一次咒語啊！banana A 唔係串喎，幫我練一次咒語喎。 banana banana 點樣練咒語㗎？banana 嘛，你 banana， banana 喂，寫啦，banana， banana banana banana， banana 應該用錯咗吧？得啦嗯， ，banana 例如 banana 係啦，記得呢個咯，banana 嘛，係咪？banana 三級學車，下一個蛋糕，蛋糕，有意義咩？咩即醫嚟㗎嘛？呢個對，我唔記得咗有咩即醫條。烏飛還係咩赤啲啦，其實嗯，係啊，有 magic E 啊，Wu Shui 講得冇錯，後面呢度咧都幫你擺咗啦。Wu Two 咪 when two fowls go walking 咯，係咪？Wu One 就係 one fowl in the word 咯，係咪啊？嗯，Candy 個 can 就係 Wu One 啊，Candy 個 can 就係 Wu One。其實呢一年好啦，好啊，叻仔啊！講俾我聽，我已經好快寫完啦，寫完啦。叻喎，好，最後啦。呢度咪練咗咯。係啊，查 N Pan 第二啲，跟住下一個椰子，椰子先，椰子啊，椰子啊，椰子係咩啊？Coco 啦，嗯，拍子膠喺你邊？揾呢度，哦，Ben，Ben 少啊，Ben 少係咩？Ben B A N K Y O L U 咯，邊條咯？你 Coco 啊？係啦，椰子英文，你又識喎，Coco the giraffe coconut 啊，OK，即係 Coco 啊，咪 Coco Chanel 嗯， Coco 點解你識嘅？爸爸有買 Chanel 俾媽咪啊？唔係啊，媽咪之前係做 Chanel 㗎，真係㗎，而家咧，而家冇啦，而家做希慎啦，係咩？係啊，係真㗎。希慎係個地方嚟嘅， Ralph Lauren，啊，係咪？ Ralph Lauren 係 Polo，係喎，你又我就有真係好多 Polo，好多啲 Polo 叻仔喎，考 Nuts 啦，就係 Rule One 嚟嘅。最後一個，咪希慎以前媽媽做，哦係咩？希慎以前魚啊，最後一個魚啊，魚 fish 啊係啊，fish， ，fish 啊，fish 啊，lush
我飛魚啊！呢個咩嚟㗎？呢個下一個啦先至教啦，咪下一堂先嘛。Grapes 係啦，我哋今堂教埋去咯喎，OK，食物質啦。係啊，rule free 嚟嘅，你可以啦。如果你想串就串咗佢啦嚇。不過我哋咧未學到嘅本身。好，今日我哋教埋 page 2啦，用埋 grapes。唔使啦。yes。我今日教埋呢個 Brandon 你唔記得咯？佢嘅佢噶，你噶？哦，Brandon 點知 Brandon？好啦，今日教埋食物，食物有3頁嘅。嗯，有啊。你多係啦，好望一望第一個字，呢個咩字嚟噶？Fruit 係水果啊，rule 2嚟嘅，所以 UI 出嚟唔好抄啦，OK？UI 都係 rule 2嚟嘅，因為唔可以抄啦。UE 就擺尾巴，UI 就擺中間，所以 fruit 係擺中間，你可以記下啦。梗係唔可以抄啦，抄嚟有咩意思啫？好，蘋果啊，水果都有個定嘅嘛，佢係掉喺樹度咁，所以咧我要畫得唔靚啫。咁有個 I，記得水果係有個 I 啦。OK，下一個 grapes 係 rule 幾嚟㗎？係，好啦，grapes 係好多粒啫。其實我哋可以咧唔要個 S 噶嘛，係咪？我哋話咧睇字嘅時候咧，唔好俾個 S 阻住你啦，遮住佢先。本身係 rule 3嘅 right，A grape，不過好多粒所以加個 S，所以 grapes 即係提子啦。grape。唔叫 grape 係咪？因為得一隻，得一粒。好，跟住呢個咧，呢個我好中意食嘅喎。呢個好中意食喎，ice cream 係啦，ice 係 kiwi lemon 係讀緊個問題啦，我哋要拆拼字典啊。lime 係咩lime 係咪啊？你睇唔好睇咁快啦，Aiden 未得㗎。lunch lemonade no lunch 好，停先 three ，ice cream rule 3加 rule 2，OK，ice cream 係雪糕嚇。就係 you juice，唔好同我鬥大聲啦，好唔好？juice 咧都係水果做出嚟噶嘛，所以都係 UI 啦，OK？kiwi 唔使串啦，不過咧學下啦，奇異果係奇 kiwi，OK？juice 就係 you juice，飲完果汁會跳舞，所以後邊係 CE 嗰個得唔得？係咯，lemon 係檸檬啊嘛，係咪啊？檸檬特別啲喎，個 O 係第4個噏音嚟，唔好讀 lemon 啊，lemon，嚟嘅 Aden 啊，Jaden 啊，你哋個銀啊，OK？不過呢個銀咧就 ON 銀啦，OK？lemon，咁 lemonade 咧就多咗個 A 嘅 rule free 喎，lemonade 係咩咧？識唔識？檸檬汁咯，就叫 lemonade 嗱，OK，咁你識聽咯，OK，檸檬茶都可以嘅，OK，總之關於檸檬榨出嚟嘅果汁啦。下一個呢個係呢個係咩字啊？lime 係咩嚟㗎？唔記得咗，好 lime，我哋睇下咯喎，lime 係 rule 3，所以嗱，I'm lime，OK，lime 咧其實好似檸檬嘅，佢係細粒嘅檸檬青檸，哦係咩？哦，有乜檸檬係大啲嘅？哇，好酸喎！整啲嗰啲嗰啲嗰個啫喱嗯哼，啱嘅啫喱我最中意嘅啦，係美心有得食，係咩？好近我嘅。唔會好酸咩？好啊，咁檸檬記得啦，檸檬係 lemon，lime 係青檸啊，OK？好，下一個午餐，OK？Have you eaten your lunch yet？嗱，lunch，食啊！你未食 lunch？4點咯噃，我就未食啦。我食咗 Mango，哦，mango 買 mango 個 mango 係咩嚟㗎？mango 係芒果，記得啦，喺 status 入邊嘅芒果有啲青㗎，OK？
青青紅紅嘅毛，OK，紅紅綠綠咁樣嘅有機會，所以都係芒果。Man 有最中意個食嘅，肉肉係最中意哦咩？呢個肉肉係唔食啊？肉肉係 meat，OK，有血嘅 EA 啦，好唔好？哇嗱，快啲啦，唔好再講嘢啦，好多啊！跟住呢個係乜嘢啊？呢個係乜嘢？呢個係乜嘢？milk 係啦，奶奶買 eat 哦，milk。奶奶好一個難少少嘅字喎，呢個咩嚟㗎？呢個我幾時都有嘅。呢個係咩嚟㗎？Onion 會讀得超好啊！Onion 咧其實係洋葱啊，咁但係點樣串會容易啲咧？最中意添啊！洋葱嘅英文就係 onion 啦，嘅 vegetables 都係洋葱 tomato onion。哦，誒，你竟然咁答，好等一陣。Onion 咧得意啲嘅，on I on onion，OK？on I on onion，當然佢個 n 咧都係兩個四啦，OK？記住啦，係啦，on I on 就串咗咯，係啦，就係 onion 咯，得唔得？洋葱就辣辣啦，切嘅時候咧，係啊，咁你記得咗啦，係咪啊？切嘅時候會流眼淚噶嘛，係咪啊？你下次試下叫媽咪切嘅時候咧行埋去。會喊晒嘅喎，因為佢會你切嘅時候佢會放一啲刺激嘅汁出嚟，係啦，咁佢喺個空氣入邊你就會哇好乸好乸啊咁咯，知唔知啊？Orange 會啊，我真係次次都喊噶。Orange 以前第四幅圖學咗啦，咁唔講啦，好嘛？記得OK 係啦，因為 J 唔會放喺個字嘅尾巴嘅，所以係 G。Orange 好核突啊，唔係廚啊，唔係住啊。P 上次講過下啦，係咪？P 係咩色嘅？P 係咩色嘅？嗯，P 係綠色噶嘛，係咪？P 係綠色嘅青豆，上次就話啦，beans 係其他顏色嘅豆，所以兩種都係豆。係啦，咁但係 peas 咧就淨係得綠色嘅青豆啫。下一個係咩字？pear，OK，佢讀音上係 out of root two 嘅吓，所以呢度你見到 out of root two pear 排 a pear 得唔得？排 a 我哋成日都 Miss Wilson 成日都講 pear pear，因為佢唔係讀爬 e 嘛，係咪啊？唔係 pear 係 pear，得唔得？下一個呢個。梨啦，係啊，OK，係啦，阿 Aden 知唔知 pear 即係梨咯，雪梨啊、啤梨啊，都係叫 pear 啦，OK。下一個係，首先咧係個 pine 係 root three 嚟嘅，pine 本身係啦，pine 本身係一啲尖，好似嗰啲吉嘅嘢啦，pine 加個 apple 咯，apple，因為 pineapple 個 pine 係 root three 咯，記唔記得啊？記得佢哋同一個字，不過我拆開俾你睇啫，唔係 pineapple 啊，係 pineapple，pineapple，P-I-N-E 係 root three 嚟嘅 apple，OK，pineapple 係菠蘿啊，OK，好吉噶。下一個呢個係咩嚟噶？知道。係，OK，讀得好醜怪啦。爬 opota auto 就 potato 啦，potato 唔係 tomato 或者tomato。有人話好中意食 tomato，但係就睇錯咗，呢個係咩嚟㗎？呢個 This is a potato，not a tomato，right? So this should be a cross。記得啦，呢兩個好容易撈亂啊吓，potato 係薯仔，tomato 係番茄，寫住 tomato。就係話你睇錯咯。下一個呢個咧，呢個係乜嘢啊？阿 Sir，好眼瞓啊。呢度咁你小心啲啦。阿 Sir，呢個咩字？rice 即係飯啊，OK，冇特別啦，記得係食完飯都會跳舞嘅。rice roti rice，OK，下一個字咧有機會就串埋去啦吓，少少難啊。Dollar no 實 also o 都未 naughty 個 o 實 h
sausage 佢都係 root three 嚟嘅 sausage，OK，sausage 即係腸仔，OK，sausage 有啲又有啲啡呢個係咩字咧？綠色嘅喎。呢個係咩字咧 supper。 ？very good，supper 唔係 super 喎，supper 即係揀晚餐咁解。如果你話今晚食咩咧，就 what 係啊，dinner 同 supper 係一模一樣嘅用法嚟嘅嚇，咁所以呢個我哋 supper。 morning time。 dinner 有啊 morning time。 ，morning 係 breakfast 啊。最後三個 tomato，我見tomato 都得，tomato 都可以。咁我建議可以試下讀 tomato，因為容易串啲啊。頭埋尾頭嘛，係咪？容易啲啦。好，tomato 或者 tomato 真係番茄，頭先講咗啦。water 咧呢個小心啲串啊，WAT 咪讀咁長個 water 即係似 water。咁加埋個 melon 就係 watermelon 就係西瓜啦，埋 melon 咩都係 melon 嚟嘅，係咪啊？乜嘢瓜有木瓜，唔係木瓜 papaya 啦，有蜜瓜啦，哈密瓜啦，綠色咪蜜瓜咯，OK？橙色就哈密瓜啦，係啦，咁佢哋總體都叫做 melon。仲有冬瓜啦，係咪啊？冬瓜就係 winter melon 啦，OK？合掌瓜。合掌瓜我唔記得咗啦，英文就係啦，OK？好啦，咁就 watermelon。coco melon。就咁啦，咁下次有少少多啊，加油。bookcase melon。我有啲冇乜 house 睇。好啦，睇其他。係啦，好，我哋睇下學下今日個 grammar 先。係啊，加油啊，你哋。係啊，我哋應該唔會再好多時間喺 status 嘅，希望你哋升少過多幾個月咯，2-3個月之後我哋就轉去 movers 啦。好，我哋聽呢個。聽下呢個先。Try button. What is an adjective? What is an adjective? Check it out. An adjective is a part of speech. It makes reading and writing more exciting for you and me. Listen, here's how it works. Adjectives and nouns, they work together to help make your reading and writing so much better. You've got to have a noun like teacher, house, or door. Then the adjective describes the noun and tells you more. Mommy is a noun that is a person. Now let's say some adjectives that describe and tell you more about the mommy. She is a good mommy. She is a funny mommy. She is a kind mommy. She is a sweet mommy. Good, funny, kind, sweet are all adjectives that describe the mommy. 好啦，我哋啱學緊咧咩叫 adjective 喎？頭先叔叔唱乜嘢啊？What is an adjective? What is an adjective? 咩叫 an adjective 咧？adjective 即係形容詞喎，OK？形容詞喎，佢話喎形容詞咧其實就同 nouns work together 嘅，adjectives and nouns work together。佢哋係啦 ，adjective 形容詞同 person place or thing 咧要黐埋一齊用嘅喎。例如咩咧？頭先佢就話啦喎，我哋首先攞咗呢堆嘢嚟講下先啦。我哋有 teacher 有 house 有 door 係咪？呢啲全部都係 noun 嚟嘅。首先咧，我哋會形容下個媽咪先啦。媽咪 is a noun that is a person。我哋講咗呢個 noun 先。媽咪，佢講咗幾個媽咪喎？係咪啊？喂，睇下先。OK，
She is a sweet mommy. She is a good mommy. She is a funny mommy. She is a kind mommy. 哇，原來咧橙色呢個字就係 adjective 咯喎。點解我哋要喺個字喺個句子嗰度加個 adjective 咧？其實我哋唔加都得㗎，係咪？我哋遮住佢先。She is a mommy。我其實咧都 OK 嘅，She is a mommy，I'm a mommy，係咪啊？我都係人哋個媽咪啦。咁但係咧，你唔加多啲形容詞俾佢咧，人哋想唔知道佢係點嘅喎。哦，你好想話俾人聽，你媽咪係好 sweet 嘅，好甜嘅佢。She is a sweet mommy。唔甜啊，即係你舐嘅，佢覺得佢唔甜係咪？甜咧，即係可能好温柔咧，好愛你啦，咁嗰啲甜，知唔知啊？咁可能你媽媽係一個好搞笑嘅媽咪，funny mommy。Is your mommy a funny mommy? No, not really. Is she a kind mommy? Yeah, she is a kind mommy. Kind 即係好温柔啦，係咪啊？對人好好噶啦。Good 即係好正啦，係咪啊？屋苑咧自修室咧，佢咧有個黃欣嘅哥哥話佢個媽咪，係㗎，咁好唔好啊？話佢個媽咪。哦，係啦，咁呢度咧就可以形容一下個媽咪咯That describe the mommy. School is a noun that is a 喎。成日 place. 一個 noun 咯 Now 喎。 let's say adjectives that describe and tell you more about the school. It is a new school. It is a big school. It is a friendly school. It is a safe school. New, big, friendly, safe are all adjectives that describe the school. 好啦，間學校係點㗎？我就形容一下佢先，好安全嘅。It is a safe school，好安全嘅。It is a new school，好新嘅。It is a big school，好大嘅。Friendly school 真係哇，好友善嘅，好多人想讀啊，好友善啊咁啊。英華好似係咪啊？英華好啊。我最想入就係入18歲。哇！我都希望你成功。我希望你成功啦，咁樣。英華聖坡啊！因為有我堂哥係。哇！你啲哥哥都咁叻嘅，係咪啊？好啦，咁希望 Arthur 都好叻啦，但唔一定要讀書叻叻嘅。哦，好，我哋個係希頓聖坡嘅就係好咯，咁咪係李可樂同李思樂。咁你叫咩名？個名咪第一個字咪一樣。你都係姓李㗎？你叫咩名？哦，全部都係李思樂、李海樂，仲有咧？其實冇啊，得呢兩個啫咩？你仲有一個㗎，頭先講都唔係嘅。好啦。Boat is a noun that is a thing. Now let's say adjectives that describe and tell you more about the boat. It is a fast boat. It is a fishing boat. It is a wooden boat. It is a whale boat. Fast, fishing, wooden, whale are all adjectives that describe the boat. 係 whale 係 whale 係鯨魚，咁佢當咗佢係一個 adjective 啫，其實呢個都怪怪地嘅，係咪啊？快嘅船係 noun 啦，快嘅船 fast。Fishing boat 呢個係釣魚嘅船，呢個係木做嘅船 wooden boat，呢條係一隻鯨魚嘅船 ，OK？可能要出去睇鯨魚咁解啦，好冇？咁你記住啦 ，adjective 咧都係咧形容個 noun 嘅，可能㗎。你星期三上。係啊，好，跟住咧我哋望下咯喎。
因為禮拜三佢唔會上嚟我屋企噶嘛。嗯，係啦係啦，對，我哋得有一次，我落咗去換水一次同你上，你記唔記得？唔記得啦，好耐之前啦，係咪啊？我唔記得咗啦。耶，當佢係開始上課。好啦，咁我哋睇下呢個咯喎，呢個紙字今日俾咗你嘅，咁 Aiden 轉頭再睇啦。咁呢個咧就係講咩咧？我哋就學下咩叫 adjective 咯喎。好啦，adjective 係啦，adjective 咧我哋有兩種擺法嘅，一係好似頭先咁樣啦，個 adjective 擺喺個 noun 嘅前面，例如 a red apple、yellow bananas、a blue train，全部咧嗰啲咧。顏色咧，我哋用顏色，通常形容啲乜嘢咧？我哋用顏色多啲先啦，係咪？就會擺喺個 noun 嘅前面啊，係咪？又例如咧，我哋會係啊，我哋通常除咗顏色之外咧，又會形容下佢個 size 啦，同埋個形狀啦。所以我請阿就幫我讀呢個喎，A 乜嘢咧？係啦，好凍唔係好凍，好細嘅 apple 啊！A tall man 好高噶啦，跟住 a round ball 係啦，形容一下個波波話好圓噶喎，呢個男人好高噶噃，呢個蘋果好細噶噃，OK？咁啊，除咗一啲可以睇到嘅嘢咧，others 即係咧一啲比較 an ugly witch、an old man 一啲咧比較冇咁具體啦，比較抽象啲嘅嘢啦，即係話咧你未必一定要睇到噶喎。A funny movie，funny 真係好搞笑喎，我睇唔到喎，咩叫 funny 啊？咩叫 funny 啊？funny，哦，原來都係形容詞嚟嘅，形容一下個 movie 咧好有趣啦，OK？核突都係你嘅自己嘅感受嚟嘅啫，你覺得佢核突，我覺得佢好靚，係咪？咁但係咧，係啦，呢個都係人嘅感受，叫 ugly，an ugly witch，ugly 即係醜怪啦。An old man，咁當然啦，我覺得佢唔老啦，你覺得佢老啫。雖然佢白晒頭，個鬚鬚，咁但係咧，witch 係啊，你冇睇咩 Wicked 嗰個綠色面啊？誒，係咯，有啲女巫係綠色面啩。同埋嗰個巫婆啊，係啊，嗰個即係白雪公主嗰個巫婆啊，白雪公主嗰個都唔係綠色。都巫婆嚟咯。好啦。係老嘅男人啦，所以 old man，OK？好啦，跟住我哋睇翻，咦，啲公仔一樣嘅喎，但係今次咧，我哋個 adjective 就唔擺喺字嘅中，唔擺喺個 noun 嘅前面嘞喎，我哋今次咧就擺咗喺個句子嘅最尾咯噃，例如係啦，同頭先有少少唔同，但係意思上面都一樣嘅喎，我請 Arthur 幫我讀呢句啊，The apple is the apple is Ready，係 the apple is red。哇，個蘋果係紅色嘅，同頭先咧，頭先呢個咧，我哋睇翻啦。頭先嗰個係紅蘋果，係咪啊？A red apple 同 the apple is red 其實係一樣嘅意思。咁但係因為我哋唔想咁悶啊嘛，永遠都 a red apple，a red apple，所以調翻轉講咧，就 the apple is red。Bananas，係冇咁核突嘅。咩？串錯字啦，好耐之前。我有用風沙膠水嘅。係啊，陣間等佢講。Bananas are yellow，個咧香蕉係黃色嘅。The train is blue，調翻轉啦。OK，我哋中間加翻咧呢個叫做 verb to be 啦。OK，唔係你個名咩？爭個 A 嘛。頭先咧又係啦，我哋將個 small 擺咗喺句子嘅尾巴，所以 the apple is small，the man is tall，the ball is round。跟住或者呢個啦，the movie is funny，the witch is ugly，the man is old。得唔得？幫你吹咗佢。好啊，成日吹咗啦，係咪啊？應該仲有好，咁我哋咧唞一唞一陣，好快啦，因為阿神冇乜時間。我要咗個 computer。
好，我哋翻嚟啦，咁啊最後一 part 啦，我哋做埋 Hello Aiden，我哋做埋最後呢 part，咁啊又係啦，我哋睇下首先乜嘢先，而家乜嘢喺度講嘅？A 乜嘢啊？A classroom，A classroom 佢會講咩？What am I? I'm a classroom。係啊，嗰啲之後先啦，因為未學到。有啲咩揀呢？唔唱歌，有咩揀啊？ teacher。呢個咧Boy， ？board 個滑板啦，又有個爸爸形容過。係咯，因為佢係就係講緊呢個老師嘛。呢個咧 Hands。Children see。 ，children 就唔使加 s 啦，children 本身已經係多過一嘅數量啦。呢個咧 Books。Books。其實 children 個 child。OK，咁我講多次啦，child 係一個小朋友，children 就係兩個小朋友以上，但就冇 child 嘅，知唔知 child 就一個咯，OK？ Playground。Chairs。係好，咁啊 Aiden 唔知咩叫 playground，或者係咧操場，OK？操場。就最中意。Music chair。哦，係咩？哦，好似好好玩咁。或者紅綠燈光啊，或者大灰狼嗰個。係，哦，我陣間俾個書你睇。係啊，好啊，你哋睇我睇咗 Line Keeper 嗰本啊嘛，唔係呢本咪 Keeper 嗰本書咯。佢有大灰狼喺海度咩？去海喎，點會有大灰狼？OK，好啦好啦，嚟啦喎，I am 啊乜嘢嘛？ ，sorry，而家 computer 講嘢喎，I am in a school 係咪？係啊，唔係 classroom 咩？係 class。哎，sorry，a classroom 講嘢，I am in a school，個 classroom 喺個 school 入邊啦，係咪？啊，你讀啦，跟住讀嚟讀啊，A 乜嘢啊思想？A 中。 A 乜嘢啊？唔唱歌歌啦，A 乜嘢啊？喂，你話快啲扭蛋啊嘛，係咪啊？咁你快啲咯，又要咁早，13號咗咩？已經好夜噶啦，我要我加音係夜晚噶嘛，咪啱啊！喂，快啲！我7點開始播到9點，即係我要唱1個鐘啊！加油啦，支持你。啊，teacher，係啦，佢喺咧我啊喺個 classroom 嗰度咧教書嘅，唔係噶，我哋而家全部嗰啲都係咁樣啊。She writes on a big whiteboard。係啦，佢寫啊，white 呢個字我哋成日學咗啦，個 write 呢個字，查咗啊，我哋咪學過咯，爸。唔係個 A 冇聲音，今日上次咪話係咪啊？我哋話咧乜嘢啊？你冇留意啦，Aiden 希望你記得啦，係咪？個 OL 係兩個橙橙啊嘛，orange 個 O 嘛，中間咧俾個冇聲嘅蘋果佢，得唔得？因為個蘋好記啲啫嘛。哦，快啲啦！媽媽嚟。係啊，你唔好掛住唱歌啦，寫字字。Hello，媽媽，佢係咁唱歌，快啲做埋呢個先。佢話佢今晚冇戒音啊，係咪啊？唉，Hello，阿媽媽嗰度你自己可以望下，有啲書，不過佢睇到咁高 level 未必有興趣。你可以望下嗰啲書有冇興趣，有啲唔使錢嘅。喂，做埋先。係啊，Aiden 係咁聽住你唱歌啊，OK？唉，He writes on a big board，你寫咗咧？頭先講咁耐，我話呢個爸 or board on my wall，心乜嘢啊？喂，寫呢度
Some 即係有啲，係咪？我哋學咗 some 即係有啲，有啲乜嘢 learn in me 喎？叻叻係啦，有啲乜嘢？呢個字識唔識啊？呢個係咩字？learn 係啦，個 A 都冇聲音個喎。some 乜嘢 learn in me 咧？喂，寫埋去啦。係 some 乜嘢 learn in me 啊？嗯？係啦，梗係有一啲小朋友咧學習，我哋冇嘢可以學習，同埋冇理由支筆識學習㗎，冇理由 chairs 學習啦，係啦，所以咧一定係人類或者就算動物都得嘅，但係而家冇動物係咪？所以咧喺我入邊咧有小朋友喺度學習啦。係啊，咁所以要睇佢講乜嘢咯。而家喺學校嘛，喺人嘅學校嘛。好啦，跟住最容易啦，地 sit on 來來去都係呢個啦，唔使講啦，咪地 sit on 乜嘢啊？sit on 係乜嘢啊？喂，唔好唱歌啦！嗱，sit on 乜嘢啊？sit on 一定係得一個啫，我諗係咯。air chairs，OK？On the desk, they have pencils and rulers. They read. 我希望 Aiden 你識呢個啦。read 一定係睇乜嘢咧？睇乜嘢啊？books 啦，一係 read books，一係 read the stories 嘅啫。newspaper 冇其他啦，好唔好？read the map 都得嘅。咁但係呢度咧一定係睇書啦。draw pictures and play 乜嘢啊？係啦，梗係玩 games 啦，冇嚟玩筆啦，係咪？咁啊，好容易啊。In me，what am I am my classroom。咁啊，剩翻嗰啲咧，請小朋友翻去自己做啦。拜拜，Eden 啊，拜拜，Eden 啊。